大家好，歡迎嚟到 Big Dog Channel。今集帶大家去玩翻晚 Staycation， 大家要記得睇到最後啦。我哋一家四口啱啱行完港鐵嘅寵物有線商場，就收晒。依家我哋就行咗去酒店，由商場行過去酒店大約10分鐘嘅路程。附近嘅建築物俾我感覺似係工業區。到啦，今日去嘅酒店叫做雅閣酒店，位於黃竹坑香業道43號。喺呢邊啦。好，唔該。好。三啊？係3字係三。去 check in 先 ，check in 要去3樓。打個卡先，最後。我老婆着住位置先。3樓啊？check in 呢邊啊？呢一個就係 check in 嘅 counter， 狗狗唔需要出針卡。check in counter 旁邊就係酒店餐廳 Arca Society。我哋今晚就喺呢度食飯。我哋訂咗一晚城市景特大雙人床客房，價錢大約1700蚊左右一晚。我哋今日住喺22樓，張房卡好特別，好似用木做咁。時間關係，我哋已經入咗房放低行李啦。我哋做個簡單嘅 room tour。首先係廁所同浴室。酒店有提供梳、浴帽、牙膏牙刷、化妝棉同埋棉花棒。袋入面係風筒，風筒嘅牌子係 Vidal Sassoon。廁所旁邊係茶水間。參觀完嘅門口同走廊嘅設施，依家就行入少少睇下個衣櫃，因為我想換返對酒店拖鞋。拖鞋係厚鞋底，但又唔硬。衣櫃入面仲有一把遮。地板應該係膠地板，倒瀉水都唔難清潔。酒店房有提供空氣清新機。今次我哋一家四口一齊嚟度假，Taco 妹妹喺酒店房玩得好開心。要開唔開心啊？我哋住邊度啊？我哋喺邊度啊？媽媽好喜歡景。好，你瞓呢度啦，你今晚。阿狗。Taco 飲水啊！Taco 口渴想飲水，我去拎支水俾 Taco 飲先。我自己帶咗個樽嚟斟水，水亦都有唔同嘅溫度可以選擇。至於寵物用品方面嘅提供，有寵物床、食物碗、廁所、尿墊2片、玩具、零食、膠袋同埋消毒噴霧。酒店亦都提供寵物餐牌。我哋依家去 Arca Society 度食晚飯嚕，帶狗狗嘅客人可以坐戶外座位。我哋就係坐呢一度，附近有風扇吹住，我覺得整體嚟講唔算好熱，同埋唔算太多蚊。我哋今日係食半自助餐，會包一個主菜。咁我哋出去攞少少食物先。
呢度係甜品區，會有廚師即場煮窩夫。我見到我中意食嘅口味嘅雪糕得返一杯，攞咗先。我都攞咗一個窩夫。不過現場環境好黑，如果觀眾晚飯喺戶外區度食，而又想打卡，記得自備補光燈。主菜都上菜啦，食物嘅味道都 OK， 同埋 package 包咗優惠券，埋單平均每人300蚊左右。食飽就返上酒店房咯，順便影埋個酒店房全景俾大家睇。Taco 喺度釣緊魚喎，好似好眼瞓好攰咁。起初我都擔心 Taco 同妹妹瞓唔慣3寶床，但係見到 Taco 呢個瞓到成個死豬咁嘅樣，即係冇呢個問題啦。天光啦，開窗先。我哋呢一間酒店房睇到嘅風景係城市景，其實都有啲後悔冇加多200蚊住海景房。Taco 妹妹有海景睇，一定好開心。既然瞓醒，我哋就落樓食早餐啦。package 都包埋早餐，好有緣，我哋坐返尋晚食晚餐同一個位，依家有陽光可以俾大家睇下餐廳嘅環境。早餐係食自助餐，睇下有啲咩食先。食物嘅味道都 OK， 我哋都食到好飽啊！爭取時間喺 check out 前再參觀下酒店先。最後我同 Taco 妹妹上咗天台睇下個天際泳池，呢個風景好靚啊，仲望到太白。遲啲太白開返，一定要入去食餐飯。呢個就係天際泳池啦。不過我哋去嘅嗰一日天氣就有啲凍，我哋就冇游水啦。今次我哋喺雅格酒店嘅 staycation 大概就係咁樣啦。其實仲有個狗衣櫥可以免費租借，但我唔記得咗，可惜。我覺得雅格酒店俾我整體嘅感覺係乾淨、新同埋型格，同埋冇狗體重限制，呢一點值得大讚啊！附近又有寵物友善商場對收晒。所以我非常推薦俾大家揀呢度玩 staycation。今次嘅分享就嚟到呢度啦。如果大家中意呢條影片，就俾個 like 支持我哋。我哋喺下一條影片再見，拜拜。